啦，由第一個分區去到第十個，去到第八個分區啦，趕咗啊呢個唱條説明嘅十個冒犯啦，趕咗即係嗰啲嘅靈性身體係點樣嚟啦，趕咗咧由靈修嘅階段點樣由最初信心啊、聖人聯誼啊、執行你嘅巴掌啊，然之後惡習嘅去除啊，然之後嗰個嘅堅定啊，然之後品味啊、靈性依附啊、巴啊咁等等啦，然之後基本上嗰啲都講到就係話。我哋要經歷呢個真實無礙嘅階段，咁咧就係話個程序，咁咧就要經歷啲階段，就唔好一下子一跳。就你譬如你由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嘅，你唔係一跳就可以去到咧，去到第九咁樣嘅。你要真係經歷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咁樣咯。咁我嘅了解係啦。總共有幾多節啊？嚇？總共有四五課啫嘛。七課。唔係六課啊。幾課？佢分做唔同部分啫。四應該係四五堂講經嚟嘅。第一本書咧，第一本書1999年嗰本書有兩課，咁1999年啦，但係由1999年至到2010年咧，咁嗰啲總共咧亦都講多三課，咁關於呢方面命題就加入咗啲書。另外佢講到嗰啲例子咯，譬如總結翻，譬如剛才書納德曼尼嘅例子啦，佢係去到好高嘅階段咧，佢先至係去即係經驗到自己 Krishna 先俾佢見到啦，同埋佢都講到我哋唔能夠渴望用我哋而期望以我哋物質嘅身體、物質心意可以達到 Krishna 噶啦。又講到啲例子咯，講到佢係死亡嘅時候，但係對我哋嚟講，未必我哋死亡就可以直接就達到巴巴，因為有時候另一個誤解咧，就係舊時咧，我記得有啲奉獻者覺得啊，我一死我就可以達到巴巴噶啦，其實唔係嘅，你死嘅時候你知覺係幾多咧？你就係嗰個就係我哋知覺，咁樣唔代表你一死就有靈性身體，因為有啲奉獻者因為舊時咧啲諗法咧，我跟住四個規範守則啊，每一日練16圈嘅話咧，臨死嘅時候咧，我就一定達到完美，唔係咁樣嘅。古魯丁佢解釋咗呢啲，就算連呢啲哲學上嘅謬誤咧，好多人都唔知嘅。有啲人又覺得我參加一個靈性團體啦，我跟四個規範守則啦，我有個奉獻者啦，咁然之後我練16圈啊，唔係咁樣。唔知古魯丁講到好多啲，譬如即係其中一啲徵兆啦，佢講到呢個巴婆階段9個徵兆啦，譬如你係已經唔再認同呢個身體嘅緣故啦，你已經係冇驕傲啦，你又冇虛榮啦。你有好大嘅渴望啊！我一定可以達到目標啊！你唔會浪費時間啦，你有長長性命有品味啦咁樣，因為有品味所以一日24小時念誦啦咁等等咁呢啲咯。咁有啲好多人佢話我係咁樣啊，我咁樣咁樣。同埋服務同埋情感係咪咧？係啦，係啦，係啊。